媽點啊？食咗飯未啊？食咗啦，而家睇緊電視，唔使擔心。你做嘢先啦。唔好睇咁夜啊，早啲瞓。得啦，拜拜。淨係電話同佢傾偈，又見佢唔到，佢係唔係真係 OK 㗎？唉，人有個痛都冇好同阿姐講啦，費事佢英國擔心我。你喺外國最擔心嘅係唔知父母近況，電話入面話好好，但孤單，身體唔舒服，出門冇人陪你，未必睇得到。陪你老 best 專為海外子女經常出差，或者本地忙噏嘅你而設，我哋定期上門，好似家人咁相處，陪飲茶、行街、覆診，幫手留意情緒同安全。需要時由合資格專業教授家居伸展同舒緩建議，循序漸進。每次服務即日送上探訪報告卡，服務流程好簡單，而詳細可以睇下呢張圖。你在海外，但關心可以在場，交俾陪你老 best，DM 我哋預約第一次探訪，等關心先到家。